資訊嘅係6年之後，謝賢曾經親自同曾江洗腳道歉，並且多次深鞠90度躬，態度誠懇至極。曾經氣焰囂張嘅四哥，點解突然變得如此低姿態呢？到底發生咗啲乜嘢，能夠令到謝賢放低身段，面對鏡頭一而再咁懺悔？呢場風波背後究竟隱藏住點樣嘅恩怨情仇？真相又係咪好似表面所見咁簡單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子子有嘢講，我係小 P。今日我哋嚟傾一段橫跨半個世紀嘅港圈恩怨。四哥謝賢、黃藥師曾江，以及嗰個江湖傳說中嘅獨臂刀王黃宇，佢哋之間究竟發生過啲咩呢？第一章掌摑風波，一記耳光震動娛樂圈。2015年8月12日，香港娛樂圈本來以為迎嚟咗一次輕鬆愉快嘅綜藝盛宴，點知卻被一記突如其來嘅耳光令到整個圈都震動不已。嗰日，謝賢同曾江就應邀一同參加某旅遊真人 show 節目嘅記者發佈會，為咗同節目預熱，主辦方精心策劃咗一場氣氛輕鬆嘅活動。適逢謝賢啱啱度過咗79歲生日，節目組仲貼心咁樣準備咗生日蛋糕慶祝，現場嘉賓笑語盈盈，場面呢一片祥和。然而呢份喜氣並冇持續太耐，隨住發佈會嘅進行，原本滿面笑容嘅四哥謝賢面色呢就逐漸陰沉起身，而坐喺佢旁邊嘅曾江呢就略顯疲態，一直坐喺輪椅上邊，睇起身精神就唔係幾好。而謝賢嘅眉頭呢就越鎖越緊，顯然心中積鬱已久啊。咁班記者呢早就已經察覺到氣氛微妙啦，紛紛就試圖追問謝賢緣由，但係佢都淨係沉默不語。直到現場嘅高層領導起身離場之後，一切終於失控啦。謝賢就突然間熟一聲起身，面色鐵青，黑住面咁就當眾質問曾江啦：你係咪故意拖進度？咪詐病啦，冇拖累大家。佢言辭激烈，毫不留情。話音未落，佢竟然直接朝住坐喺輪椅上嘅曾江嘅面刮出咗一巴響亮嘅巴掌。呢一巴掌唔單止打懵咗全場，仲不經意間呢就刮到坐喺旁邊嘅胡楓，導致呢佢眼鏡都被打甩咗，面部亦有輕微嘅受傷。成個發佈會呢瞬間陷入咗混亂，工作人員同埋啲嘉賓呢你眼望我眼，氣氛真係尷尬至極啊！而謝賢呢個時候呢，佢毫無悔意，拂袖離場，留低咗一地震驚同埋尷尬。